而家上头就系查紧黑社会渗入警界嘅事，而且最唔中意就系警务人员嘅家属系黑社会分子。阿真入紧职务嘅时候，根本冇谂到有呢个大佬。喂，你咩都唔知，点做人大佬啊？阿杰，唔好再叫我做阿杰，叫阿 Sir。 阿Sir，我冇做大佬好耐啦。 你喊过，嗰次喺我第一次谂喊你，我发誓以后都唔会俾人用枪指住我头。你再用枪打死你个咪仔，靓仔，唔好揾枪指住我头，你够胆就开枪打死我。开枪，我已经冇咗个细佬，我唔想连呢个朋友都冇埋。 我就唔想成世俾人跟住你打。你好中意同佢恨啊！我衰咗三年，我等一个机会，争翻口气，唔系要证明话俾人听我威，只系想话俾人听我唔见咗嘅嘢，我想自己攞翻。而家时势唔同，如果唔同我合作，你哋根本冇第二条路行。 停手，有事慢慢过啊！大家停手啊！轻笑声再为我送温暖，以为我注入快乐强点。轻轻说声，漫长路快要走过，终于走到明媚晴天。 星星欢呼跃起，像红日发放金箭。我伴你往日笑面重现，轻轻叫声，共抬望眼看高空，终于青天有你为你牵，拥着你。 当初温馨再涌现，心里边童年稚气梦未。